史上 check beauty 錄音最少嘅探店經驗。呢一間美容院喺我哋個 post 度留言，叫我哋嚟 check 下。咁事不宜遲，今日我係去旺角講到明係單次收費，而且唔會推銷嘅美容院。咁咧，首先咧我就喺 WhatsApp 度咧，咁就同佢哋咧 book 咗一個單次收費290蚊一項，最少要買2項嘅一個嘅 treatment 嚟嘅。咁咧我就揀咗 Aqua Pure 啦，同埋一個保濕嘅療程。你一入去到間美容院啦，咁嗰間美容院咧其實細細間嘅。咁我就咁睇落去咧，咁就冇一間房咧係顧問房嚟嘅。咁我喺 WhatsApp book 嘅期間咧，咁因為保濕療程其實都有好多款啦，咁我都有問個治療師啊，咁究竟唔同嘅保濕療程有啲乜嘢分別啊？咁其實佢哋都 send 咗段片俾我去解釋嘅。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係唔係先 ？Let's check。我 book 咗4點半做療程，但係我發現我收咗1個藥之後我又清唔到啊！不過眼角呢度都有眼角，眼角呢個地方都有，你真係清到啊？好耐啦已經。可能係史上 check beauty 錄音最少嘅探店經驗。喺療程開始嘅時候啦，咁佢就幫我卸咗妝先啦。咁佢卸妝嘅時候咧都非常之溫柔同埋細心啦。咁同埋咧佢都有提及過眼底附近咧可能會比較乾燥啦，同埋留意到我眼附近咧有1-2粒嘅油脂粒嘅。咁其中1粒嘅油脂粒咧其實就生咗喺我眼角嘅位啦。咁其實咧都成半年。今次買嘅嗰個療程咧，咁其實佢仲包咗針清同埋修眉嘅。咁所以咧個治療師咧就主動話咧可以喺針清嘅時候咧幫我睇下可唔可以清除到我眼角位嘅嗰個粒油脂粒啦。咁就令到我非常之 surprise 啦。因為其實我喺呢半年裏面其實我都裝過唔少美容院嘅，咁都有啲針清服務啦。咁其實佢哋都冇主動話幫我去清咗嗰粒油脂粒嘅。到真正即係做一個療程，咁成個過程咧都好舒服啦。成個治療嘅過程咧，即係佢除咗同問我你有冇邊度唔舒服之餘咧，完全冇講過啲咩特別嘅嘢啦。咁令到我中途嘅時候咧舒服到咧即係差啲瞓着咗覺。咁做完個療程嘅時候咧，咁啊治療師就同我講去 reception 度俾錢就得㗎啦。我俾完錢之後咧就得㗎啦。成個 facial 嘅過程啦，大家都同我講嘅嘢咧應該都冇多過5句嘢嘅，非常之啱晒啲唔中意俾人推銷啊或者俾人內向嘅人啦。咁我都個人覺得咧今次嘅探店體驗咧係好好嘅。唯一挑剔個位咧就係唔知點解嗰間治療房做 facial 嘅時候會開住對門啦。咁喺做完 facial 嘅第2日啦，其實咧我就即刻係有去照鏡嘅。咁我就發現咧我鼻附近嘅本身有啲毛孔同埋有啲粒粒咧真係清潔晒。小貼士，呢間美容院咧其實就好啱一啲咧好內向啦，唔想俾人推銷啦，想安安靜靜咁樣做，而且想 CP 值高嘅人咧去幫襯嘅。我會評為咧佢係一間好嘅店鋪，環境咧就會俾3分啦，服務咧就會俾5分啦，客 sale 評分 CP 值咧就4.5分。想睇多啲探店影片就快啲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Flex 啦。